我死咗。係咪把木劍啊？FK 你個 class 隔離嗰個 class 有把木係咪把木劍咯，但係 lock 咗。係咪啱咯？啱咯。係木劍啱啊，木劍啱。跟住你揀你想玩咩陣營，跟住照舊不過你尋日咁樣。污染我塊地添，我先。好，但係我要耶！去 set 翻我啲設定，去走威晒我啲設定。真㗎？定係你全部呢個 set 問快啲啊？好冇啊？冇，有冇題。走到？快啲咩啊？即係 I mean 個時間 set 快啲，唔好20分鐘一日。誒冇啊，冇走到。而家仲講嗰度啊？而家改唔到，你改你就要咩㗎啦？你要重新嚟過。你哋覺得咧？其他人咧？我啊，你哋喺邊我都唔知。你諗過咩啊？ 10分鐘太耐啦，真係。你 TP 啊 FK 唔係，如果你改你就唔使 TP 㗎啦。你改你就停開㗎啦。改你就重。改唔改啊？改唔改啊20分鐘好耐喎，真心好耐喎。改啦，改做咩啊？冇嘢冇嘢冇嘢。佢話改一改先喎。改陣營。我哋而家一齊啊！我哋而家變咗做係 Teams 啊，team up team 太 up。耐一日喎，教10分鐘，一係10分鐘好 hardcore 啊！我12分鐘嘅 video 咯。 15分鐘。 15分鐘，15分鐘係 easy 咯。咁點啊？你話先啊12啊，12啊，我哋應該？12玩OK。 4個人玩應該玩到啩？佢應該得守啲咩啊？手攻飛防戰咯攻防戰咯，手飛人啊！我哋朝早就起嘢，夜晚咧就防守。係啊係啊，但我做僵屍未知呢次我哋夜晚咯，唔知啊。僵屍打僵屍咯，可能。係啊，應該會僵屍打僵屍，僵屍不嬲都係僵屍。其實係咪僵屍先可以令敵方變成自己有？僵屍同主角唔得，係村民陣營啦，村民最廢。係咩？村人唔可以感染佢哋。豬唔得，你殺咗啲豬龍殺咗人哋係可以感染。但係村民嗰個咩啊？村民嗰啲掠奪者真係好痛個路。守城我諗下先，玩翻地獄嘛。我重新開隻 game，佢不地。咁唔係你試下其他咯，我哋有2個人玩地獄啦已經。我哋2個玩地獄啊？嗯，我都想試下呢個地獄。僵屍定係村民？村民係啊，入到未啊？你成日玩村民，我開緊，我重開緊。哦，OK。村民嘛，可以嘅。村民咯，你咪都玩過村民，你成日玩村民啊？係試下咯。僵屍我諗我哋要四個 base，然後跟住中間擺 bacon 啊，應該。哇！你中間擺下 bacon。難啲喎，咩 Zero？點解難啲咩啊？冇乜問題。之後都係豬人咯，係嘛？可以改嘅，我可以試下玩其他。你有冇玩過？因為我玩豬人啊嘛。哦，咁你可以玩其他，你試下玩其他咯。冇，你睇下想玩啲咩，即係冇玩過，試下咗咪就冇所謂都得，睇你哋。得啦，啱啱真係卡完咗，而家即刻開到。OK，開咗放你入嚟先 spectate。OK，64037，然後我 set 翻做劍毛，然後鐵劍，係啦。鐵劍。之後我 setting set 呢個 set 翻200，係啦。揾笪地先。揾笪地，揾笪風水寶地先啊，各位。一個揾咪咯。你哋揾咗之後，你同我講啊，即係我 TP 過去呢度啊。喂，記得唔好撳 set 咗做鐵，set 咗做木劍先喎。得，佢你同我講邊個地方，然後我接 TP 去嗰個地方，即係我開咪得咯，諗唔到有啲咩好地，我要揾下先啊。冇咩風水寶地嘛？好似冇啊。選擇困難症啊，唔知揀咩好啊！依一點字咩唔係我嘅就揀 zombie。你唔好揀住啊！你唔好撳落去住啊！我知。你撳落去就開咗隻 game 噶啦。好有個 Nether Portal 喎。有村莊喎。做咩啊？冇用㗎，玩緊 Monster 啊，閪仔。玩咩？爛地啊！邊度啊？玩緊啲OK，我 TP。
世紀哦你帝 TP 啦國你 TP 完咗。有人呢度呢度喎，我呢度喂得其實 OK 喎，喎，我得喎，得喎，得喎，係得喎。叫我 not bad not bad。河對面我 spawn 啊，我 spawn 我 spawn spawn。 OK，我求其 spawn，我玩咩好啊？玩唔玩豬你玩咩啊入咩嚟？你玩我我玩豬。 Villager，我哋要一你玩豬齊起嘛，唔使同一個啊，唔使同一個噶。唔使啊。FP 你玩咩啊我 zombie 啊， ？Zombie 一個 zombie 一個 Villager 一個豬，我放樹隔離啊。咁我都我放遠少少嘅樹咯。好的。我放咗先啦咁，我放咗先啦。我玩豬咯，我玩豬咯。試下，我放咗啦，放咗啦，我放咗啦，我都放咗啦。有啦有。鐵劍啱啊啱啊啱啊，佢見唔到你哋嘅。放咗個大本營呢度。哇咁遠嘅大家，吓你哋喺邊啊？我喺上面啊。我喺樹嘅上面我都，都得嘅都得嘅，但係我唔係我同阿邊個同藍色好近啊。吓點解我見唔到你哋嘅？你好眼遠喎。見到我哋㗎？見到啊！你 map 度未見到一個我係最頂嗰個，我最我近點解咁遠嘅喂？係咩？喂大佬，你哋 TP 頭先呢個唔係呢個位嚟㗎。唔係啊，但係要遠少少嘛，我想。好啦，點解遠少少啊？我係 team 嚟。我係 team 嚟嘅喎，一齊嘅喎。係 team，但係我哋會甩到人哋資源咁都。哦，都得嘅，都得啱嘅，都得嘅，都得但。我唔知佢嗰嘅攻擊係點樣咯。zombie pick 同埋 zombie 仲有 skeleton。唔好望住發呆啦，好唔好啊？做下嘢啦，豬人啊！佢呢一晚會唔會 spawn 啲嘢出嚟啊？唔啊會啊會啊，第一晚就已經會 spawn 嘢出嚟。誒，有人起咗喺我隔離，FK 都企喺我隔離。我都揾到個人，係咪 Zero？空地。係啊哦，Zero 嚟嘅。樹喺另外邊都有樹原來。係啊，但係佢勁遠啦，你長途跋涉過嚟。喂，但係冇所謂嘅，你哋嗰邊搜集完資源先，你喺我哋呢邊起多個 portal 咪得咯，即係最一開始嗰個。開咗。我哋睇下邊係冇咁快撐到。唔係一齊㗎，一齊㗎，一齊㗎。睇先。我哋要起近啲啊，應該個 bacon。係，最後一陣我俾佢起近啲。對。portal 係攞嚟做咩㗎？portal 傳送係嘛？係冇錯，應該係。哦 Breathe the ，2D 啊，你玩啊？哦，之前先睇過係嘛？成個世紀係就係世紀帝國啊！就 exactly 係世紀帝國啦，嗰種可能性。哇！點解冧？哇！冧樹啊頂喎 ！Oh my god！應該唔叻機喎，之前冧樹都。唔知喎，我會啊，我唔叻機喎啊！你哋唔叻，我叻啊！打佢！我想講有個秘訣就係打啲動物先，啲動物好直，好有呢個咩㗎，好多闊嘅。食係啊，真㗎。你就可以靠呢樣嘢快速咁樣獲得糧食先，即係就可以 spawn 多啲人仔出嚟。係啦，佢 spawn 多啲人仔出嚟。起田，我哋係大家三個合力去呢個乜嘢啊？啱啊！挖樹啦！咦，我 portal 係咪傳送㗎？喺 P 度傳送係啊，但係都係最尾喎，即係從第一個 portal 深藍色你先係咯。portal 起完之後有3個㗎。第一個 portal 係增加你嗰個位，第二個係可以整啲怪出嚟打交嗰啲怪出嚟。世紀帝國咁嘅係嘛？就係啊，唔種可能性就係世紀帝國。亦都實部落衝突咁款。係咯，我覺得佢就 exactly 世紀帝國咯，其實類似。發展，冇玩過，完全冇玩過呢個豬人陣營啊！我另外嗰兩個都玩過。
佢係唔識掘嘢嘅咯，我想講。係啊，佢唔會有動作㗎，呢個係 F.K.，OK。所以我嗰陣時都好 confused，佢點解佢唔玩？好 confused 佢係咪焗緊嘢咯？呢個 portal 係 Get 做 a 咩？ resource，come on。Dog，what are you doing，dog？哦，可以將佢變啊嗯！portal 哦，如果暫時你想加床位嘅話，就用淺藍色嗰個。 Dog，what are you doing？Why are you AFK？嚇可以起兩咁樣咁麻煩嘅豬人，起兩次。咩要起紅色嗰個係起咩起兩紅色嗰次啊？個係召喚咯，召哦，喚單位、攻擊單位。哦怪咁樣。 ，Hogland。跟住佢要佢起完仲要再等咯，黐線係勁。點解佢哋畫木畫得咁慢嘅？有啦，村民畫得快好多啲木嘅話。嗰個床位加好多喎，加15喎，咩床？床位咯，一個加15。哦，真㗎？哦，可能係因為你 set 咗上限啫，我覺得係。會唔會？ set 高咗上限，係啊，可能係。係嘛？感覺上係。啲罷工 Dog 嘅村民 What are you doing? Dog. No 爆 food. No food. Dog. Come on. 我都冇 foot no foot 啊，嗰啲啊嗰啲啊。 So slow. 大家睇住時間啊！佢幾點會時 spawn 出嚟啊？仲有1分鐘，你點睇？你懟落去嗰個咩度睇一睇到7分鐘就會有 next wave。係啊，佢係懟落去呢個。但我唔知佢打 next wave 係打乜嘢喎，其實完全零知喎。啲豬人追唔到隻牛問號啊！係啊，豬人追唔到嗯真係好渣啊啲豬人，唔係即係而家啲嗰啲豬人。我係咪召喚一個士兵出嚟先啊？頂住檔，我驚佢一陣間。但我想講人類陣營係超強咯，佢可以將佢哋farm 啊，farm 係好強啊，人類 farm 係真係超強。唔係，佢可以將佢變做同普通嘅村民啦，變做一個戰鬥嘅村民咯。佢全部村民都可以變咯，即係佢將嗰啲係啊，但係好渣嘅咋，好渣啊！邊個打啊？我咪我勁啊勁啊！ 150隻抵抗嘅 FP 去大軍喎。啊，琴日嚇打呢真㗎輪係好勁下。尋日哦，係啊，真一堆㗎係咁狂乜嘢狂擋咯，係咁擋係咁擋係咁擋。佢死係死得快啊，但係佢擋得住咯。佢啲都痛啊，一下都3滴傷害都痛。咁咩啊？ OK。咩啊？ Dawn breaks。咩 portal 啱？佢第一日唔會 spawn 嘅，佢係啊，佢第一日唔會都 spawn。係打交， O 會 K，高10滴嘅，同埋傷害高我2滴咯。啱得唔得啊，啲人咪分晒去咯，起緊嘢啲人咪全部分晒去咯。然後附魔台你可以做啲起完之後你可以篩嗰啲鐵同埋乜嘢，然後去升級嗰個附魔你啲武器。其實好勁啊！我覺得村民陣係超勁嘅，有啲 O P 喎。Potter 你係一時講話佢好快，一時又講佢好，好勁好勁好勁。咁佢嗰個 villager 真係好勁啊嘛！佢個箭真係好勁啊！佢個附魔好 O P 啊，我覺得。同埋仲要你可以附嗰個叫咩啊？分散嗰個箭啊！哦係，多呢個陣，呢個啲流真係時仔真係黐線。真係好 O P 嘅，佢分散個箭。但係啲村民話木個感覺快過啲豬人好多。係因為豬人村民超慢熟手啊嘛。係，啲豬人真係超慢，話木嘅話。熟手啩我估，我唔知喎。唔知啊。僵屍村民都快，哇！F 都起得勁快。嗯，好似好快咁，差唔多。差唔多嗎？ Creeper、Skeleton、Slime、Laboratory。呢個咩嚟㗎？呢個塔咩嚟㗎？有咩用啊？呢個塔？呢種呢座塔係保護嘅啫，純粹。唔係啊，佢係可以去後邊咧，你 call 嗰啲，即係佢 upgrade 嗰啲怪㗎，可以。哦。
隻雞嘅喺邊啊？睇唔到佢。冰型咯。揾到你啦！呢個咧，呢個咩嚟？唔好理你，起咗先，起一個先，at least 起一個。呢啲主人又會 AFK 我，佢明明已經咩噶咯噃？教佢係收集 OR 噶咯。咁快收集 OR？唔係因為佢跟住嗰啲巴士人嗰啲，佢要起嗰個要增加床位就要起巴士人啫嘛，唔係咩？啊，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嚇唔係 portal 咩？嚇起 portal 啊係。哦，好似我好似係喎，床位係起 portal 第一個。床位起 portal。係啊，係啊。咁我起一個喺 Zero 嗰邊咯。誒唔係喎，起一個你如果呢個 portal 我哋可唔可以共用㗎？你嗰邊起個 portal，我嗰邊起個 portal 可以全。可能得哦，我覺得得哦。你起碼要。我起一個，佢起一個。我喺呢邊，我喺呢一個位。個 portal 係要最尾嗰個 portal 啊。係啊，我知啊，我知啊。所以冇咁快㗎。冇咁快解最尾鎖。個 portal。哦，呢個就係勁。你要解鎖到最後嗰個係咩啊 ？O 嗰個啊？UIO 嗰個 O 啊 Fortress 個 O 嗰個先得。 allows 即係 military 再 portal 解。鎖一樣嘢啊！嗰個唔係 produce gas 同埋咩 Garrett 吓咩嚟㗎？吓，即係得10隻，嗰10隻只可以攞嚟咩㗎？乜嗰10隻啊？唔 get。即係暫時嚟講，只係得10隻豬人啊，只可以 maximum。唔係 portal 咯，portal 用第一個藍色嗰個咪可以已經可以咩咯？普通 portal。我起咗個細 portal，起緊個細 portal 喺 Zero 上面。都起個3，應該係咩啊？哦，應該就係屋。啲豬人係咪會自己穿入個 portal 啊？唔會，你要自己 set 㗎。我要自己 set。OK。吓，咁我點知佢 TP 去邊啊？你要 link，你要起2個傳送 portal 先可以傳送啊！你起一個冇用。我明，但係即係我意思係話，咁佢如果我起多幾個啊，咁我點知佢邊個 link 邊個？你要自己分開 set 啊要自己 set 係啊。研究下先。大概1對啊，佢唔可以有1一個去分鐘到就到咯乜鬼嘢？我乜都未咩算咩喎啊？我有個咩之後，喎。我覺得咧，我完全未有軍隊啊！雖然我糧食好多。門之後可以抌藥水回復翻自己軍隊啲嘢，藥水勁啲。有一隻嘢。如果你話老肥，你講翻嗰個，你呢個一定要升，I 一定要升，升完之後可以升後邊嗰3個副武。呢個 Shamus 呢個係射3啲箭，呢個好勁，3啲箭超強，對，真的超強。超殘，係啊，超殘，我覺得超殘。你又做啲咩啊？你起得快啲啦！得，搞掂。Headhunter Piglins。Sunlight 啫。Sunlight 係咪要有黑咯係啦？要黑咯喎，仲有5秒啫喎，屋家我仲未有咩喎？仲有5秒啫喎。我有一隻係 call 到啱咧，你 call 到啱就冇事噶啦。Nightfall 之後咧 Fuck back。冇任何紅點喎呢邊。我 call to 啱之後，最後點樣去轉翻做咩啊你退出可以變翻做 go to back to work。 ？Back to 哇咁勁抽嘅，全部人都喺個哇。係啊，咪喎勁咯，其實好勁。試過呢個先，呢個都唔知咩嚟，起埋呢個。喂，有Zero 睇住啊！有好多嘢圍你啊！喂，見到。你嗰邊？哇，我都有啊，我都有一堆。輪流但係我都冇喎，我有唔係啊。冇乜，我呢邊完全冇喎。見唔到係啊。佢嗰邊反而好多。
喂，你未必打個僵屍喎，師兄，你咁多人，你 scare 人肥咗你啲嘢咯喎已經。我都打唔過。你叫邊個幫手啊？你叫Zero，我可能要你幫手。你叫 C 羅幫手睇你，我睇個樣似係我都唔係好得喎。我哋過唔到去喎。零過到。誒，我想問係咪我唔可以企喺出邊㗎？哦，OK，咩啊？我唔可以企喺出邊，企喺裏邊。係啊，你啲 What the 嘢全部 fuck？你都唔止係呢個都叫咩㗎？咁咪起咗個傳送門咯，隔一陣就起咗個 portal。兩塊田俾人打爆咗啊！我撫摸台又要俾人拆。唔夠木嚇？朱部人嗰邊搞唔搞得掂啊？呢個人已經搞唔掂咯，我覺得佢睇個樣似搞唔掂。我過進睇下得唔得？幫緊你，幫緊你，幫緊你。我而家睇可唔可以快過去拆爛我棟 building，然後 spawn 啲 headhunter 出嚟？點解你嗰邊咁災難嘅？我 OK 啊，好似 spawn 一次，spawn 一次。 good 啊快啲 good 啊！啊！啊我起咗兩個，哎呀喂，多謝 Zero，多謝 Zero。咁我打佢啊！ ，brace 啊 fire ，Cutter，我哋呢邊飲啖茶先。點解你哋嗰邊冇㗎？乜料啊？啊，飲啖呢個係茶真 Waku 推薦我飲嘅酒啊，要試啖啊，whisky 嚟噶。係咯，Waku 淨係推薦 whisky 咯，我覺得淨係會推薦 whisky。喂，咁其實豬人都係幾難玩嘅喎，講真嗰句，係難啊！其實難玩點解啲嘅喎豬人。喪屍咁難打嘅？係啊，好厚啊，真係好厚咧。哇！死咗好多陰公。我都死咗好多，我而家生翻佢哋出嚟。咁人哋始終都係咩嚟㗎嘛？個窿喂，喺原來呢度仲有隻偷襲佬。冇木啦。喂，個 portal 後面仲有隻 Zero。偷雞。快啲去掘木啦！邊個 portal？見到啊，見到。唔啱嘅。 Nice，圍咗佢，圍咗佢。我想講係好難玩咯。我呢邊豬人真係最難玩喎，我覺得。一開始應該係最難。都唔係一開始，我真係覺得豬人好難玩，我係真心覺得豬人難玩。係啊，呢邊係休閒度係咪可以用啲兵種嚟射動物。所以定係邊個？定係你過嚟我哋呢邊發展啊？會唔會好啲？定我想哋問下係，所以係邊一個係增加個位㗎？咪 portal 咯 portal 咯，portal 咯 portal 有藍色嘅兩個 portal 咯。 ，portal 你撳落去即係就要第一 anchor 個係 anchor 定係 central portal 啊 C 字頭嗰個。佢有分紅色同埋藍色。 ？Cent 哦藍色就係 central portal 單一定要純 central 增加個單位，由 military 嗰個就係紅色單位，就係召喚兵種，佢唔會 I 計 see，任何 OK 床位嘅。哎呀，好慘啊！我塊田啊！你塊田做咩啊？哇！如果 Zero 唔夠我諗我死咗啦已經。認真，唔係講笑。我有好多嘢食咯，但係我想問而家點算啊？咩點算啊？即係點啊？咩唔即係 ban 撚晒嗰班嗰班細路啊？應該係啊，咁你咪實時咪冇人玩咯？應該冇交打啊，所以係啊，耶！ good 㗎。其實我唔哇係好明，啲盾兵咁痛，唔係咁貴嘅。其實我唔係好明點解要 ban 佢哋。咩咁貴啊？啲盾兵300木300鐵先一隻哦。吓？F 你點玩㗎？你嗰陣時係點係啊玩嘅 F 打？ 300 Headhunter 係250木250鐵哦。黐線嘅 F 你點樣攞到咁鬼多嗰啲 Trident 嗰條友啊？ Trident，我唔知我嗰陣時係咁派啲工人去拔鐵，我而家都有500鐵啊，4個。咩啊？喂，咁認真咁講，其實冇人玩喎而家。
嗯，即係我都唔知點解。但係唔派啲工人去掘木嘛？有啊有骨，超缺喎，好多木係超缺喎。佢點樣回血啊？冇得回嘅，女巫啊！你召喚隻女巫就可以抌藥水咯。 Quota 細佬嚟啊！你出你邊個啊？Wing 唔 Wing 係啊嗰大細佬， ？Wing 我唔知嗰邊個嚟啊？嗰邊個啊？佢係佢中學同學，哦，雙胞胎兄弟。頂唔係 Cotta 嘅雙胞胎兄弟。嚇咩 two enemies remain？你嗰度哦，有粒紅色點，不過佢冇過嚟我 base 度，唔知點解。哇！我發覺我應該要輸啊！我要死嚇嚇唔會啊！你好唔會啊 stack 喎，你已經超 stack 喎你。我日頭係咪換速㗎？我嗰啲我啲村民好似係啊，你嗰啲會減慢速度應該。喂唔好一樣都掛機咯。係啊，好似係會慢啲，好似真係。可唔可以殺咗佢㗎？點樣殺咗佢？呢條友喺度 AFK 喎，咁懟冧佢。spawn 咗喺度，唔怪之啦。 Go go go！全部同我挖木。全部掘鐵，掘鐵，掘鐵，冇突破。真係要掘鐵啊！呢單嘢唔挖木掘鐵，go go go！木嗰已經有1700喎，大爆啊真係。嚇，我300幾喎？點解？我點解你咁少啊？ 1700因為我未鐵，你有病啊？木啊，哦，我有800 174就我啲木。一 Oh 千 my 七 god！1700鐵真有病。 Stronghold 呢個 OK。Catalyst Energize 點解咁多木啊？你邊度嚟咁多木啊？我已經派咗好多專人去挖，唔知點解挖得好我淨係派慢㗎嘛。 3個人去掘木啫喎。要卡住咗咧，傻 B 村民卡住。我哋睇下點樣解救佢。傻 B 村民。啊有啦出嚟，唔係村民啊，朱寶林啊，個樣都豬豬地。我係要養少少軍隊咯，我要。係咪真係會賴嘢你，我覺得？Not 你 enough wood，OK？Not enough wood，OK？food 係我 food 好多唔係 wood 啊， wood OK，我嘢食超多咯。咩事？我周圍都係傳送喎。對唔住咯，我要 expand 呢一個。我起嘢喎。對唔住咯，抱歉抱歉。miane 再起多個咩俾你先？我派咗一隻過嚟防守，我見到啊。哇！啲 headhunter 仲要撈超耐咯，係真係超耐都要養一隻。哇！黐線㗎 FKW 你尋日點啊？點？佢點樣玩嘅？飛到底點樣咪玩？係咯，我真係問超難號啊！玩咯，真係好難玩咯。嗯，我村莊唔會俾人打 OK，㗎嘛，應該係咪啊？定係我個村莊都會俾人打？哦，fuck 俾我俾人打啊！咁大鑊，嚇死我！咁大係咯，例如鑊。頭 Waku 成日用呢啲咁嘅死人三波咯。啊！啱啊，強烈譴責。覺得邊個勁啲啊？咩啊？一定係弓箭勁啲啊！同你講，冇得拗嘅呢樣嘢係，一定係唔係弓箭。你兩樣都要㗎，你嗰個唔需要啊！我嗰次攞守你哋嘅時候就已經唔需要。我知，兩但係好似係喎，手嘅話好似唔使喎。超強咯，好唔好？但係要打人嘅話，你一定要嗰個衛道士。打人啊！一定要打人唔一定要為到事，其實我想講，只要佢夠遠距離已經射死晒你啲嘢。唔係啊，即係你要拆塔啊！I mean，哦係啊，拆塔定係到時候都唔需要拆塔。係啊，但係而家唔使拆塔。俾人拆喎。冇發呆啦！你哋可唔可以唔好發呆啊？快啲幫手拆嘢啦！ Vida 咩 Mark Q 係廢嘅，我記得 FK 講呢個火有啊，呢個有啦。
我起個 Vita 嘅咩先？ Victor 嗰個點樣起嘅？其實要點樣先可以俾佢起到？要一個巴士人就得啦，咩啊？一個巴士人就得啦。有嘢要起噶嘛？啲建築哦，全部都係哦，見到啦。夠寫噶嘛？哎呀，又係村民卡住咗啦！哎呀，係我都係啊。可唔可以唔好咁啊？可唔可以聰明少少啊？人工智障。真係好智障咯！咦，等陣先要養呢個，要養軍隊係邊一個啊？你哋記唔記得？portal 紅色，我套中間嗰個，吓 Fortress 嗰個先係 portal 嚟嘅，即係咪嗰個先可以咪生到普通軍隊嘅？ portal。第三格嘅 portal 你要盡快第三格喎嗰個唔係 Netherworld Farm 嚟嘅。嗰啲係俾你俾你 ability 去 spawn 啊，去 spawn 軍隊，但係實際喺我哋嗰邊啊，街下邊啊，你嗰邊啊？喺我嗰邊啊，下邊啊。嚟啦嚟啦紅色嚟啦！軍隊。第三得，我幫你打，我幫你打。你叫你啲人翻去先，你唔好叫你啲村民過去送啦。幫緊你呢幫緊。啲唔係都係村民。我唔係村民嚟，嗰啲軍隊嚟㗎，啲軍隊嚟㗎。但係佢哋好彩冇人打我啫，我如果有人打我，應該搞唔掂喎，應該。喂，直接死晒嘅，喂，搞唔掂喎喂，真係搞唔掂喎，搞唔掂啊！我要死啊！召喚緊啦，我召喚緊啦，哇，好撚勁喎佢哋。好勁喎喂，比想象中勁喎。點樣？你喺邊？吓，冇咁快，冇咁快，冇咁快。頭先個台住話15分鐘好 easy 啦。我啲嘢死晒喎。嚟啦，我嚟啦，豬豬打佢啊，豬豬。你可唔可以重新起啲嘢喺我哋嗰邊？你仲有冇資源起啊？有冇？都話死晒咯。哇，好多嘢打你喎！佢全部我哋全部真係好怪俾佢多打㗎嘛佢多到我，集中晒我睇下我要，但我冇軍隊過唔到嚟。唔好意思啊。Military portal。喂，死啦！喂，好難守喎，黐孖筋，比我想象中喂，。點解第一波同第二波差咁遠㗎？你俾人推咗喎，哇！就可以點啊？你唔可以再起，應該東山再起啊！你死晒應該可以。你啲嘢俾人拆晒，唔可以東山再起。我相信我俾人拆晒。咁你俾佢拆晒，你起喺我嗰邊啊，好似會好啲。哇，變咗我一個人。FP 咧嗰邊增援緊咯，但係有掠奪者打緊我。最後一哦，啲豬豬。我都過嚟，我增援緊過嚟。然後Oh shit！喺輸撚咗啦。誒，你係咪可以過嚟啊？咁你過嚟我呢邊啊？我養軍隊，come on，quick！軍隊啊，快啲啊！我識點玩啦，OK，我而家知點。Oh my days！喂，但係你附近嗰啲嘢冇晒喎。你喺下邊少少，我都向下發展緊啦。資源附近啲石木位晒，即係能夠再起多少少。你喺我哋下邊呢度啊，呢個位啊，呢啲位，呢個位得唔得？我嘅再下邊咯，呢個位，你增援都快啲啊嘛。再唔係你就喺我哋呢邊起一個位先，之後你再起多個 Q 就係起喺下邊，即係我哋啲嘢喺呢度籠咁樣。喂，點解村民都會加入打我啲嘢嘅？嚇？
喂，等陣先，我都要舐嘢，我都要舐嘢，我都要舐嘢，過緊嚟我啲嘢好似。我啲軍隊去唔去啊？軍隊我點解停咗 spawn 㗎？有啦有啦有啦，打緊 Oh my days！開拖開 Oh 拖 my 開拖， days! I'm a bit cooked。我都要死啦 no！咦，等陣先，好似擋得住，好啦，擋得住，擋得住，擋得住。戰況十分之激烈啊！我嗰邊去邊度好激烈啊誒？Brute 咬死佢啊！啲 Brute。對，抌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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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！Headhunter。 Fortress 咩啊？哦，哇！佢上唔到嚟打我。Yes，OK，OK，掂掂掂掂掂掂，我冇事，我冇事，我冇事。Holy hell！ Fortress，大概諗到點搞。我啲人係咪死晒啦？我啲人應該死晒，係我啲人應該死晒。得交易冇交易啊！呢隻 game 冇晒呢個咩路？ Repair。好多罷工人士啊，師兄。呢方喺度起咗 portal，勾佢，同我勾佢。一隻諗住過嚟，隻抽。我先唔會，我直接排友你哋。點解呢方嗰邊咁激烈嘅？因為爭啲揾命啊！我哋雙揾命。冇事，我哋嚟緊啦。我冇事啊！我冇事，我冇事，我冇事。我哋打完之後過嚟，好撚慘咯！我嗰度頭先幾廿隻一齊嚟，我要幫你守啊，但係我完全守唔住咯。呢啲好撚守唔住其實幾正常。嗰30隻嘢喎，至少，仲要有一半以上係有1/3係嗰啲 villager 同埋嗰啲咩，係，你頭先嗰度真係超多，我見到。呢個位，冇可能打。但我軍隊都過唔到，我幫唔到你頭先我。Oh my days！咁之後下一個 spawn 嘅會唔會就係應該我哋呢邊有我哋呢邊嘛？有機會咯。我2隻 Headhunter。你哋守住我啊！我重新發展。我而家一個人。我冇資源啊！我要鐵啊！邊度有鐵俾我畫啊？鐵你去翻啊E峰嗰邊，即係你原本嘅家鄉。一個人守住我而家，我而家好多資源，但係我係，唉，個 population 唔夠。起呢個啦，噔噔。喂，全部冇晒鐵喎，我點啊？二防萬一，喂E峰你嗰邊係乜都冇晒，點解？因為頭先俾人打啊嘛，都話。仲要幾耐啊？仲有1分鐘。仲要唔夠木起棵土添，我而家 ，Oh my god！軍隊都起唔到啊而家。軍隊都起唔到。哇木啊你班友。你嗰啲盾牌點樣 spawn 㗎？嗰啲盾牌有技能㗎。佢咁但係你要嗰個bastion，然後跟住你要研究咯。哇！13隻罷工，但係好貴咯。我頭先以為 bastion 係起，即係去養嘢。
係咯，我以為係 spawn unit 頭先。我啲啊，冇木啊！唔好罷工啦，好唔好啊？真係咁停喺度，喺掘完停嘛？又唔係啊？呢個有咩用？呢個箱，啊？呢個箱有咩用？咩箱啊？咪同我哋嗰啲 portal 一樣啫嘛，放唔到啫嘛。同埋加咁我唔使起咩㗎？啊？我直接用呢個咪得。係啊，但係呢個貴啊嘛，成本貴啊嘛。誒，係咪到啦？啊，仲未開得，個 portal 要到底點樣先可以開得啊？我唔知佢點樣。誒，你有隻嘢穿過嚟啊！你有隻嘢穿過嚟啊！呢個嘢啊，你 upgrade 咗未啊？唔係啊，我嗰啲咩啊？呢個最早嗰個。你有隻嘢穿咗過嚟啊！得吧？我知啊，我撳噶嘛。哇！哇，好恐怖啊！突然間，咩意思啊？唔夠鐵咯，完全唔夠鐵咯。想講嘅嘢就係、抌佢 Headhunter 門。哇，好多嘢啊！黐線。誒，我有啲嘢去咗我咯，我得吧？死啦！我冇完全，我完全冇乜嘢喎。冇對，等我互片住先，等我互片住先。佢拆我 portal 啊，就等佢。係佢都拆緊我棵圖啊！叫啲豬幫人打佢先，一個人過嚟都 OK 嘅，仲插住。按啲建築物生命接硬接咯，而家，然後跟住 Headhunter 打佢哋。Headhunter 有乜用啊？勁啲嘅。佢抌 Trident。哦，OK。哇，好多嘢黐線㗎！我種田啦，好唔好啊？喂，走啊走啊！哇，爛晒啦！我啲嘢要爛晒啦！走啊走啊！黐線㗎，點擋得住啊？ FAW 幫手，係我想冇啦，應該死晒啦！我 DS 幫唔切啊！我唔唔識玩啊！而家放兵落嚟，冇晒啦，我輸咗啦，我死晒啦，乜都。你傳送去我嗰邊啊！佢都我仲要等佢哋拆埋我啲塔，我先可以再起過去，所以。你而家救佢，佢仲有資源咩？佢冇資源，佢等先你。係啊，你哋唔好救我，你俾佢拆我啲嘢，我 spawn 過嚟好過。我覺得佢炸你喎，我以為炸你嘅係嘛？有冇扣血㗎？你可以找。有㗎應該。應該會扣我試過炸死自己啲嘢㗎。我就 fuck。FK 你唔使過嚟啊！FK 好 FK 你唔使過嚟啊！唔使過嚟啊！係嘛？好。你過嚟嘅話，我諗你哋都未必哦，好都會。死晒。嚟緊嗰啲嘢，見到，但係我未，我仲 spawn 緊啲兵，我未 spawn。你小心啲，嗰邊好多嘢都。叫隻耳安兒守住先啦。 OK，我俾佢拆晒啲建築啦。有比想象中難打咁多嘅。我再起我啲傳過嚟啦。送門專用到啦，個好消息係，哈哈。好。但好似有啲太遲啊，已經。我起近，喂，要起近啲喎，我哋真係。我講過咁樣點算？唔緊要，再起個。但係殺到埋嚟咯但係我哋冇資源。咩啊？唔係完啦咩喎，完咩啊？ ？Next wave 係咯，佢 next wave 嘢係，但仲有人嚟緊，你見到好多紅點嚟緊啊！因為頭先清唔晒啊嘛。喂 Cotter 啊，你啲兵啊，我知道啲兵啊，哇 FK 守嗰邊啊，OK，我守呢邊，我守翻下邊啊。對豬人又做緊啲乜嘢啊？可唔可以生性啲啊？佢大量建造軍營啊，你知唔知啊？
我 in trident 之後，哇，好叻啊！我 in trident。起翻，起翻，起翻！起好咗 OK，之後呢個都起到個屋，即係呢個起3嘢。呢度起咗塔，我冇喺呢度。呢度唔可以起咗塔，因為呢啲唔夠。我覺得跟住個波咧，要你哋補一補我先，因為我而家要再起過晒所有嘢。可以，係要你哋補一補我。好唔係你哋咯，你哋兩個。唉，早知唔住，我早知睇咗你哋住邊先啦，起到咁鬼遠，真係第二波係勁慘，我頂唔住。我第一波靠平民都仲擋得到，我冇諗佢咁難打噶嘛，佢個 normal 都唔係 normal 嚟嘅係。真係唔 normal。唔係，其實係我唔識玩啫。頭先我會咁講。唔夠近都係。講緊互相爭資源咯。係啊，但係你守得到好啲咯，爭到少少，但係會好啲。邊個有時可以補得到邊個？頭先我係住到咁 Q 遠，可以放幾多隻？呢個可以放幾多隻啊？佢裏邊可以放幾多3隻？呢個塔啊，嗰個防禦塔啊。有夜晚啦？啊？哦，唔係喎，點解會門都黑咗？好。有用嘅有用嘅啦，我好頂。啲怪冇咁快死噶嘛，你打爆個塔之後，啲怪先會開始俾人打噶嘛，梗係有用啦。如果唔係我琴日點樣用我一個人用防禦塔守到對面FK 同耳通兩個人，兩個人夾攻緊。係啊，打唔落，佢打第二波先打落，第二波因為我冇再補兵，佢先打得落，2波先食到，好有用嘅防禦塔，好勁嘅。平民有。燒資源，好唔平啊！燒資源。我好叻啊！黐線。有冇鐵啊？冇人知道邊度仲有鐵啊！呢個世界上。我上面嗰啲係咁個上面咯。我向落9000，你都見到冇晒咯，俾我掘晒咯。呢度仲有啲嘢，呢度起多個咩咯？呢個咩？哇！點解咁叻嘅？鐵小隊。呢度起多個3個。我突然間我 GUI 超大，唔知點解。GUI。OK。正常翻。師兄你咁超嘅？我係。唔係你。飲翻支酒先，梅酒我覺得幾唔錯嘅，雖然我冇飲過幾多次酒，但係梅酒係我幾中意嘅酒。啊！冇介紹錯啊你。好超啊！呢邊真係。梅酒好飲啊！梅酒係出名甜啊嘛。真啊！佢釀酒嘅時候本身梅係有，即係佢梅係為咗俾嗰個酒精個甜度出嚟啫。咁樣另外會落冰糖嘅。你哋咁多嘢嘅已經。我全部都係。我嚟講。嚟啦，係咪？真係。仲有30秒，喂！你哋要派少少軍隊過嚟我呢邊真係搞唔掂，我乜差都冇。應該係最頂嗰個喂。4個。最頂？係唯一一個，你哋3個連埋啊嘛，我係應該上面嗰個。Villager 嘅左邊啊。Villager 嘅左邊。係。我用喺度起緊塔咯。哇！好叻啊！點解我部電腦咁叻嘅有時？
因為 Oh Reload my god！你有冇見到我起咗一大堆軍隊啊？已經就不停咁起緊塔，試圖圍住我呢個風水寶地。希望唔好喺上面。因為天上咁多我哋會自己打自己有。應該唔會，應該唔會。唔好用喺下面，喺下面，喺下面，嘅。啊，咁我送你二攻二走先。二攻二咩啊？一堆珠寶獸，一堆珠寶獸。左下角，我呢邊。係啊，左下角，黐線好多嘢。佢哋抌咩啊？抌屎啊！點解佢哋抌一堆嘢出嚟，我見佢哋。 Trident 嚟㗎，點解喺你個口？喂，佢讚自己隊友啊！頂！呢個嘔噴出嚟，你想講？佢拆得好快，黐孖筋。平推喎俾人。喂，珠寶獸打佢啦！咪珠寶獸。哇！你哋都頂唔住啊！你哋咁又唔會頂到唔住？啫。點會頂唔住啊？諗太多啦好。埋你。咪俾佢拆咯，都預咗俾佢拆㗎啦。哇！好叻啊！我真係超叻。打佢哋！ OK，咁你哋打啦，我呢班可以靜住啲，我可以開始弄嘢。哎呀，啲Thank you，我 thank 啲 you，血 thank 又 you。冇晒啦。我趕到你啦，唔使驚。哇！黐線，你哋呢度。珠寶手，哇！哇！你啲骷髏骨肥到。我想講我哋要打 enemy 喎，佢哋係會係佢啲 portal 會係咁 spawn 嘢出嚟嘅喎，黐線喎！你做嘅過嚟幫手災後重建，唔夠鐵真係唔夠鐵，好缺啊啲鐵，缺到乜咁？清完啦，清完啦，清咗啦。就係咁。 Nice。你開咗，喂，唔係仲有嘢啊？仲有嘢。冇咩？有，見到。佢打緊 quarter。我嘛，我呢個冇收到下 warning。面啊，啲左下。工作嗰啲做嘢嗰啲。喂，吓？冇搞錯，做嘢都打，真係頂。咦？佢哋有塔啊？佢哋有唔緊要，塔珠寶係啊，佢獸就幫咗我嚟解出決。嚟啊！但冇鐵啊，呢個先係問題。貼喺晒我上面咯，有3700鐵啊！我哋翻。Are you OK？點啊？有病啊！咁多。有病吧？我覺得我好似未附魔添，唔知啊。我好似冇得附喎，你打嗰啲。咁 transfer 呢個係咩嚟㗎？哇！但我同你哋住，我部機就喐唔到。師兄啊，你有冇幫下手啊？嚇你幾條隔離？哦，唔好意思，但係你咁辛苦，你梗係食花生。見唔到嘛？誒，升緊研究啊嘛。好笑。打緊。好。哎呀，我唔知講咩嗰啲，其實食花生打咁辛苦。等佢哋，等佢哋。頂住！哎，唔係呢個啊！哇！FK 你係，但係你諗住鏟咗佢哋嗰個 portal 啊？佢哋係咁 spawn 怪。嗯，真係啊！因為敵人咁唔怪得知啦。進攻佢對面大本營先。卡緊。快啲！ K 你都卡到嘅。冇佢有時又會卡下咁。我都有部隊啦。
史萊姆要唔要啲史萊姆咧？好唔好咧？咦，好似就嚟朝早。 No food 啊！我冇 food 咯，我都冇 food 咯。 Military portal。 需要插 portal 先得。仲有揀啊嘛，唉。但係拆咗嗰個 portal，佢下一波係咪會 spawn 多個出嚟？理論上係。喂，我嚟啦。但係咁你唔好理啦，咁你而家起碼咩咗先啦。我知咁，梗係要拆啦。如果係嘅，佢自己拆，哦，你拆咗定佢自己消失㗎？我拆咗啦，我拆咗啦，我攞大軍推喎。哇！呢個模式對我部電腦真係唔係咁友善。但好似死晒咯，我啲嘢。推係推咗過去，但好似死晒。我冇鐵啊！問我係喎，我而家冇鐵嘅喎。係喎，我而家冇晒啲鐵。啊唔係喎，傳送其實冇必要傳送，好似呢個傳送門冇乜起嚟，好似冇乜必要啦。係你都去隔離嘅。邊度有鐵啊？哇！但係呢個模式真係對我部機有啲唔健康。會變咗 O 埋 PC 咯。係啊，真係 O 埋 PC。我係每隔可能10零秒就拎一次咁樣。翻去先。黐線，跟住我已經玩唔到有鐵嘅跡象。點算啊？我冇鐵喎。多少少工人先，冇嘢食咯，係。因為係咁去起嘢啦，起軍團，所以冇嘢食。啊！我啲兵已經冇晒啦。消耗得好快，我哋咁講。我呢樣嘢。我守住呢個角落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守住呢邊啦。我邊度仲有鐵啊？真係冇鐵喎！我守問住左下啦，好唔好啊？我要去食飯啦。哦。我我都未哋快啲食。煲飯咯。你咁講。我哋應該差唔多要去食飯。係啊。冇 food 啦，救命啊！都養到啦。我冇鐵喎，有冇人幫我揾下邊度有鐵啊？應該係嘅。完全揾唔到啊！大地。好遠啊！啲鐵。得啦，你見到左下角有堆嘢啊，佢哋應該就打唔到過嚟嘅啦。我估佢哋應該一時三刻打唔到過嚟。好。乜鐵都冇。左下我守住啦，佢哋一時三刻半刻應該都打唔到過嚟。四隻小矮人，你3隻上塔。喂，我發展唔到啊！真係我完全冇鐵咯，係。跟住我仲揾唔到，但係平地。呢堆應該夠我撐一陣啊，係咪啊？冇可能唔夠啊！頭先你啲嘢死晒。係咯。我已經但我已經叫3個喺度係咁 spawn 嘅咯，不停咁 spawn 嘅。行到好遠啊！已經係咁 spawn 嘅啦。係啦，升翻。OK。呢堆喎，呢堆勁多身喺上面，做4、5座塔，我應該受得住一陣。停咗喺度啊你！哦？下邊嗰啲村民啊，嗰啲醒目仔村民啊。我而家係起唔到任何增加我個容量嘅 unit 出嚟，因為冇鐵，完全冇鐵。
哇，有問題喎呢隻嘢。主人們，你哋要行快啲啊！咁就怪咯。係啊，有啲。哇 Cotter 啲 Trident 肥死晒佢哋。唔會我呢邊開破土啊！唔該，唔好啊！唔好喺我呢邊開破土啊！我可以養少少啲咁多軍隊。嗯。哇！村民嚟啦佢哋。哇！好多拆緊 Cotter，哇！黐線噶！喂，幫手啊！你要幫手啊 FK。有啊，我哋緊機慢慢嚟。哇 ！Cotter 俾人打到趴到，因為佢哋軍隊唔喺呢嗰邊啊。Oh shoot！Coming, I'm coming。有得，拜拜。我隻冇木啊，傻咗。我都會遭殃咯。拜拜。真係要死啊！咁就係啦。唔緊要啦，重開啦，陣間。食個飯先。我都食飯啊。我未食飯，我頂你，哈哈。好肚餓。我冇煲到飯啊。你唔去煲咗先？我唔記得咗煲啊。洗完而啱啱先撳掣㗎。冇啦。但我唔明點玩咯呢個字。我應該都係咩啦？應該都係玩翻對打，真係搞唔掂。我部電腦真係頂唔住。OK。佢有寫 next wave 係啲咩？
哇！我有4000鐵啊，但係我零木啊。哇！俾人拆爛晒。至少俾我 Cotter 女軍隊仲 AFK 緊。至少俾我起啲要鐵嘅嘢。有啲咩要鐵嘅嘢哦，Zero 都遭殃啦。 冇啦。 Stronghold 可以鏟 Warden， 要 Dungeon 你會哦，唔怪之啦。呢個好啦，睇下佢點炒我啲嘢。哇！真係對我部電腦超唔友善。哇！俾人清晒，之前我仲可以鏟 Super 出嚟，加油啊！產出進到60%，佢拆，佢拆到啊 ！Oh no！ 最後一座啦！哦 GG， 你食飯先。哦，但其實唔差嘅，佢嘅模式佢做得。哇！唔好殺我啲工人好冇？到 Cotter 啦！佢啲軍隊完全冇做唔到嘢咯。豬人有副波嘢我都唔知咯，可能冇撳到，唔清楚。有塔嘅我都唔知喎。Oh my god！down 係咪個波圖？Cotter 點都估唔到佢食飯之後 FK 得幾咁冇用，瞬間俾人秒。一開始冇用到木，我以為唔使咁多木。如果要木嘅時候，哦零木，全部去晒掘礦。呵呵，佢軍隊呢？佢軍隊係真係完全用唔到。佢軍隊用唔到，以後就要死啦。
可能我睇你哋玩，但係你哋直唔直播到咧？搞錯啦！有人偷偷去拆緊嘢啊！你哋仲喺度做咩啊？仲喺度掛機？Oh my god！呢啲軍隊仲會殘留喺度。